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四年五月三十一号，已经系星期五啦。嗱，中国咧有句話说话，应该话中共有句说话，叫做坦白从宽，抗拒从严，系嘛？嗱，不过咧呢句说话实际上系呃人嘅，点解啊？因为喺共产党治下咧，坦白从来都唔会从宽啊，而系呢个抗拒咧，亦都未必重严喎。 嗱，所以大陸咧改咗句順口溜，叫做坦白從寬，就牢底坐穿；抗拒從嚴，回家過年。嗱，咁啊當然啦，廣東話讀出嚟咧就唔押韻嘅，用普通話讀出嚟咧就押韻啦。坦白從寬，牢底坐穿；抗拒從嚴，回家過年。啊，咁啊，所以咧，只要你啊唔認，有機會咧就得啦。 但系你一認咗，或者你坦白供出一切呢其實你死得仲慘嗱。呢件事呢正正係發生喺呢個華融啊前總經理白天輝身上。好啦，一個中國嘅國有資產公司，即係四大資產，應該話四大不良資產管理公司，其中一個叫華融嗱。華融嘅之前嘅董事長叫做賴小文，就判咗死刑。好啦，咁啊，佢呢係金融圈啊，第一個被判死刑嘅人。 最近呢幾年呢，其實都冇乜邊啲高官咧係被判死刑，只有賴小文一個，而且佢係屬於金融系統。好啦，賴小文判死刑之後呢，仲有一個又判死刑喎，呢、這個就係而家嘅華融前總經理叫做白天輝，佢因為涉嫌受賄嗱，而且咧銀碼冇呢個賴小文咁多，點解都要判死刑呢？咁樣嗱，首先講嗰個案情先，報道指出。 中国国有资产管理公司华融国际其前总经理白天辉被指控利用职务关系非法收贿，吓大约系十一亿港诶人民币。据悉，二零一四年至到一八年，藉由职务便利，向相关单位提供融资同埋收购帮助，从中收取巨额嘅金钱。好啦，对此，当地时间五月廿八号。 天津市人民法院公开审判白天辉收贿一案。好啦，一审结果表示白天辉犯案情节严重，造成国家重大损失，最终判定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没收个人全部财产。今日并以收呢个收贿罪呢，系判处死刑。好啦，今日事实上白天辉就唔系第一个判死嘅。 因为华融嘅高层就系之前嘅董事长赖小文，佢亦都系因为收贿而被判处死刑。而赖小文当时嘅银码其实大好多嘅，系判十九亿，咁但系咧收贿十九亿啊，咁但系牵涉到嘅银码系讲紧几百亿嘅，即系佢控制嘅呢个呢个当时嘅财富出嚟帮佢诶，主要系炒高啲股票咧同人接贵货啦吓，香港好多只啊。 好啦，因為情節重大，喺二零二一年佢就被判死刑，廿四天後咧就處決。好啦，咁啊呢單嘢究竟係點樣呢？嗱，天津人民法院指出，雖然白天輝揭發他人重大犯罪行為，而且咧提供關鍵線索，經過查證之後啊，啊咁啊亦都咧係屬實嘅，有重大嘅立功表現。好啦。 立功喎、啊，係嘛？立咗大功喎、啊，舉報其他人喎、啊。但係咧，因為佢嘅犯案情節嚴重，所以咧係唔中意減刑嘅，冇得減，都係要死。好啦，咁其實咩事呢？原因其實就係佢哋咧都供出咗背後嘅靠山。靠山係邊個啊？中國文化大亨曾慶懷啊。曾慶懷係咩人啊？曾慶宏嘅細佬。好啦。 以為供出呢個曾慶懷就冇事，結果呢就反而令到佢哋呢係冇命。點解就真係坦白從寬，牢底坐穿啊！今次唔使坐穿啊，即使呢就去見毛主席，又或者去見曾山。點解咁講呢？因為佢哋呢係叫做政治不正確。嗱喺中共入邊呢，你一定要明白一樣嘢，你。 唔識邊個都冇所謂，你唔能夠唔識曾慶雄。嗱。我哋之前咧，我哋見到好多嗰啲媒體咧，不斷喺度吹，哇又話呢個習近平要搞曾慶雄啊咁樣。實際上，曾慶雄同習近平係同一條呢個叫做咧叫做咧誒同一條命，佢哋係命運共同體嚟嘅。原因就係曾慶雄當時咧舉戰佢習近平俾江澤民，除咗對佢有知遇之恩之外。 佢亦都受到佢嘅恩惠嘅，嗱，因为咧，当年嘅曾庆红咧，实际上系做乜嘢？佢有个名叫做太子党党魁，嗱，所有嗰啲叫做咧不得志嘅人咧，佢都有份。例如被打倒咗嘅家族，全部咧佢都有照顾嘅，连林彪个女林豆豆啊，当时咧啊，佢亦都有去照顾，咁所以咧，喺好多嗰啲红二代眼中。 曾庆红对佢哋恩重如山嗱，大家知道啦，点解曾庆红有啲咁嘅能力呢？原因就系佢老母啊嗱，佢老豆叫曾山，一九二九年当时呢呢个中共大搞叔 A B 团，去到三零年二九三零年就杀咗好多人啊，系嘛 A B 团呢就系、是。 叫做咧反布爾什維克啊，咁啊所以咧叫 A B 就係 N T 啊布爾什維克嗰個 B 啦嚇，咁啊佢哋唔知咩叫 A B 團嘅，實際上咧就係反布爾什維克，將嗰個 N T 同埋布爾什維克、那個, B, 維克個維克 A 同埋 B 咧就攞咗個簡寫就叫做 A B 團。咁實際上有冇呢回事咧？係冇嘅，虛構出嚟嘅。結果咧就好多人被屈打成招嚇，咁啊招工，跟住咧仲要供出好多人出嚟，結果殺咗一大批人。當時嘅。 大黑嗰、那個叫做大屠夫，叫做李少九。好啦，李少九，但係咧咁曾山係邊個？曾山就係佢嘅幫凶。好啦，當時李少九咧伏法，但係曾山冇事，因為佢唔係槍唔係出頭嘛，唔係出頭嗰、那個，唔係當家，所以咧佢就冇事。結果咧，俾佢咧運過關之後咧，佢咧就做起呢、這個呢、這個叫做咧誒、呃、叫做大善人啦吓，咁去到延安時期啊。 佢老婆咧就當時做呢個叫做福利院嘅呢個類似院長啦嚇，即係延安有有有孤兒院有福利院，咁主要咧係做咩咧？係照顧嗰啲幹部嘅仔女。你都知道啦，老豆出去打仗雖然冇份真打啫，都要出去嚇扮下打仗噶。咁老豆出去啦，老母有時都一齊出去搞革命，留低啲仔女就由佢去照顧。所以咧，好多紅二代同佢關係係好深嘅。 佢可以話由老母嗰代啊，就種落依一個善恩。啊，咁啊變咗啦，好多紅二代都當咗佢係佢大哥哥啊，或者咧，總之就係、是、就算唔係大哥哥都好啦，都係親人一樣。佢尤其是佢老母啊，好啦，咁啊，所以咧，呢、這個曾英雄咧得到依一個先天嘅優勢，咁、啊、之後咧，好多太子黨都認佢做大哥啊，咁、啊、佢而且咧得到權力之後咧啊，慢慢因為當時咧。

咁啊，江澤民咧本身冇喺中共入邊冇根基嘅，就係汪道涵，即係佢嘅恩師，上海市嘅老市長就介紹咗曾慶紅，就俾呢個誒江澤民就話咧，你帶埋呢個曾慶雄入中央啦，佢可以幫到你㗎咁<這>樣。嗱，當時曾慶紅咧真係幫到佢，佢入到去中南海做起咧依個叫做工作，幫佢咧專門去聯絡一啲紅二代，籠絡啲紅二代。 照顧到連林豆豆都有，咁你話習近平有冇受佢照顧呢？喺佢初初上台嘅時候啊，八九年上呢個入北京嘅時候啊，佢喺北京完全冇人物嘅嚇。當時呢個北京幫李鵬都唔幾惡嚇，睇唔起江澤民。好啦，咁啊由於曾慶紅周去周去串聯嘅時候，幫佢咧聯絡呢個太子黨嗰、那個太子黨嗰個紅二代，聯絡咗好多人嚇，又用翻佢以前嘅特拉關係啊咁樣，咁跟住呢。 江澤民話曬咧，總書記啊，亦都可以有部分嘅權力出嚟，例如咧，苦恤啊、恩恤啊呢啲嘢咧，呢啲嘢佢可以動用到噶嘛，咁啊變咗咧照顧咗好多紅二代，結果就幫佢種咗好多，咁所以咧江澤民後尾人羽翼豐滿嘅時候咧，已經唔使聽鄧小平之笛噶啦。嗱好啦，咁所以咧今次啊。 誒依依個叫做咧，白天輝同埋賴小民都係犯咗同樣嘅錯誤。佢以為供出呢個曾慶懷就可以換來減刑，結果咧，你徹底將人哋得罪晒。喂，嗰個係我嘅呢個恩公嘅細佬嚇。雖然咧啊，習近平可以六親不認，但係呢啲嘢咧，始終佢都覺得未必可以犯，而且佢唔能夠全部所有人喐晒嘅，所有人都喐晒佢嘅根基就唔穩。 啊！大家都知道啦，中共一班呢啲班貪官呢班權貴，基本上係命運共同體嚟嘅，大家圍圍圍係嘛？哦，oh, 好啦，我哋咧發財啊！你要你要交錢嘅時候，我哋都交部分翻出嚟啊！最緊要咧，大家都好，大家都好過。其實咧，你身身家有一萬億同九千億有乜分別咧？都係使唔晒，係咪？咁所以咧，佢呢個供出曾慶懷啊，反而係攞佢命嘅一個重要原因。 好啦，咁啊，呢、這個白天飛亦都一樣啦。覺得哎呀，我呢個交代就冇事，千祈唔好信中共啊！真真正正呢、就是，就係叫做呢坦白從寬就牢底坐穿，咁啊抗拒從嚴就回家過年嚇。真真正正呢，只要唔認，反而仲有一線生機；認咗你盯緊嚇。呢 <ized me. S 1>、啊、次時間講住咁多先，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六部曲。 我哋诚意邀请经济许可嘅朋友订阅披材，大家亦都可以用免费模式支持我哋，帮我哋多啲欣赏广告。拜拜！大家好，欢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为咗香港人提供一个好便宜嘅居所。嗱，大家啱啱嚟到英国嘅时候，其实系好难即时可以揾到屋租嘅。嗱，所以我哋咧为大家提供一个廉格嘅暂住服务。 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三百磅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嘅居所，只係收一個月按金。咁啊，大家咧當然最少住一個月啦。咁所以咧誒、呃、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啲經濟方面唔係咁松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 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话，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负责人联络。